個臘腸卷，好耐未食過。我細個嗰陣食過，大個咗都冇食過啦。再嚟呢個應該叫咩咧？蒸雞。鴨腳扎等我拆解下先啦，肯定係會拆解開嘅嚇，就冇人成嚿咬邊咬到嘅，要慢慢鋥開。雞咁哦，就係蒸嗱有芋頭啦，買咗嘢，呢個係懷舊菠蘿冰，今日好多嘢都係懷舊嘅喎。上邊有個雪糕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而家所在位置中山7路。咁咧，今日係10月25號，而家晏晝2點半啦。我就去同老婆做一件想做好耐嘅事情，就係去申請翻個護照啦。咁我咧就有港澳通行證嘅，老婆連港澳通行證都冇。原來咧而家係可以一齊辦同一個窗口，同一次預約就可以辦理得到噶啦。咁啊，可以去香港啦，可以出國啦嚇，都好多年嘅事情啦。咁我哋係約咗喺陳家祠上邊嗰個辦證中心嘅。咁因為而家咧通辦嘅意思即係咩咧？只要我係廣州市戶籍嘅話咧，我喺越秀區辦得，我喺荔灣區辦得啦，我喺南沙區辦都得。咁梗係揀翻個市中心嗰個啦。據我所知，東華西都有一個，同埋喺海珠路都有一個嘅，應該係。呢個就最方便㗎啦，我哋兩個都我就過去先。我哋約咗3點。幾日之後咧，天氣終於回暖，因為已經出翻熱頭。據說過幾日咧就可以着翻條短褲㗎啦，咁係一個好事嚟嘅。解老婆的起心肝，願意去整翻個護照咧，就係因為呢幾日實在太凍啦。咁我哋出國首選就梗係去馬來西亞啦。泰國其實已經係去咗好多次啊，覺得也就不過如是嘅啫。但係馬來西亞咧，我哋發現仲有好多嘢未發掘。幾個去過嘅地方都覺得意猶未盡。我哋去過蘭卡威，去過檳城，去過吉隆坡當然去過啦，去過沙巴，玩得都好盡興，就感覺上令我回味嘅嘢有好多，譬如話蘭卡威嘅海灘平價嘅酒店啦，檳城嘅潮汕小食啦，又或者係沙巴嗰啲菲律賓人燒烤，又或者好便利、好平就可以出到去嘅海灘啦，甚至乎吉隆坡咧嗰度應該係叫做小印度街嚇，我唔知有冇記錯啊嚇嘅豬腸粉啦，嗰啲就真係豬腸粉啦，就唔係我哋廣州嗰啲豬腸粉嘅。一切都係好回味。至於老婆咧，最懷念嘅咧就係喺吉隆坡嘅凍咖啡啦，朝頭早凍冰冰飲一杯，正啊嚇！又或者我哋曾經去過一次喺沙巴，應該嗰條街叫咩名我都唔記得啦。喺一個好古舊嘅街，騎樓上面住，然之後朝頭早咧聽住啲雀仔叫起身，哇，超正，諗起都舒服，而且氣候宜人。行一路講就差唔多到啦嚇，就喺前邊嘅啫。前邊就係陳家祠地鐵站，咁辦證中心就喺地鐵站隔離。咁我哋預約咗3點鐘嘅。然之後辦呢個通行證係要先去影相嘅。如果我冇記錯咧，喺辦證中心裏邊都係有得影相。到時睇咗先啦。但係我哋都知道呢個辦證中心係超級多人嘅。預約咗3點到4點，3點9個字10個字，只要4點鐘之前去到都得嘅。話咁快又搞掂，真係一次好奇妙嘅體驗啊！首先咧，我哋第一站係要影相，因為我哋已經事先網上預約咗呢個時間段過嚟㗎啦。咁咧就影相，但係影相得一個 counter 位，然之後超慢，又操作好難嗰種咧，爭啲要圍出嚟外邊搞，而且咧嗰個影相嗰度咧係免費嘅，唔使錢㗎，多人㗎，係咪先？外邊影相35蚊。基本上就係咁啦。好啦，一影完相係攞號又排隊排10個號，因為好多 counter 會做嗰啲工作人員會做嘢啊。咁咧好快，而且咧佢唔係即刻出到證㗎嘛。如果有咩問題，慢慢翻去再查過都得啦，係嘛？咁快咯，總之就
而家3點半多啲就搞掂啦嚇。我哋仲以為可能會遲到添，我以為5點起碼要等到5點啦。按照以往嘅經驗，係30幾個窗口，仲要有啲係有人㗎。而且咧佢仲要有個好處係點咧？辦港澳通行證同埋護照可以一齊辦。呢度有影相。係啦，就唔使話你又要重新排多次添咁樣樣，影多次相唔需要的，幾好噶。同埋有一樣最開心嘅事情就係7日就出到證啦個護照，只要冇問題嘅話，7個工作日。以前20個工作日啦。好煩。係啊，咁啊換而言之咧，7個工作日之後，理論上咧我就可以出現喺馬來西亞啦。哇，好亂啊！到時一定係啊。其實點解會積起心肝去啫？就係因為即係太凍啦啲天氣，廣州凍到暑啊！先諗起，不如去馬來西亞嗰度。咁都係又凍過，落雨啊！嗰幾日係啊，下星期落雨啊！搞咗先講啦。同埋我哋都睇過機票，咁咧以往咧我哋係喺澳門出發嘅，就波折啲，但係平，同埋平都次要，最緊要咧就係佢嗰個時間啊！即係起機飛機嗰個時間咧好靚啊，去到凌晨3點咁唔掂啊嘛！依家澳門冇得去檳城，冇得去沙巴，好似係，但係廣州係有的。廣州去吉隆坡，咁然之後時間仲好靚添，晏晝去到幾好啊，係嘛？咁啊，我哋應該唔會再經澳門去，又或者翻嚟嘅時候經澳門啊。同埋因為而家去馬來西亞係梗係要講晒出嚟啊！因為而家去馬來西亞咧，我哋係免簽證落地簽啊，定唔知點啊？我唔係好記得。究竟好冇過境澳門咧？一切唔知，有個護照再講啦。到時去AirAsia 亞洲航空問下，我哋係會搭呢個廉價航空公司嘅。我哋好懷念呢個航空公司嗰啲炸雞髀啊，嗰啲意粉啊。冇啦，冇廉價。依家冇廉價，800幾蚊啊！我哋坐過最平嘅一次係120蚊去菲律賓啊，120蚊人民幣啊！連稅120蚊啊！哇，好長氣，講咗一輪。呢度係荔灣道，我哋喺邊度飲茶？去好多地方飲茶嗱，嗰度有點心王子好啊！是但揀間啦，早茶佢有午茶8折，我見到係啊，就佢啦。我哋嚟到樓下確認過啦，佢係樓上有一聽歌嗰啲茶座咁嘅。因為有音樂入咗咪，我哋基本上條片可以唔使要噶啦。所以咧就不上去了，而且嗰啲都不是我哋的最愛啊嘛。前邊食嗰個叫咩話？豬潤燒賣啦。記得大聲啊！呢個啦，呢度好唔好啊？傳統點心官祿茶居分店，有少少網紅 feel 咁嗰種咯。豬潤燒賣都唔算網紅嘅，但係佢嗰啲點心咧就好有特色嘅。冇食中午飯嘅我咧，就入咗嚟餐廳呢度，因為要準備簽證啊、護照嗰啲事情咧，都幾頭痕嘅。我非常之肚餓，然之後上咗嚟官祿茶居呢度，呢度食啲懷舊點心啊。不過咁啱隔離咧就整煤氣管道啊，所以咧就有啲點心就暫停供應，不過都有好多嘢食。個臘腸卷好耐未食過，我細個嗰陣食過，大個咗都冇食過。再嚟呢個應該叫咩咧？蒸雞，冬菇蒸雞。再嚟呢個咧就啱啱淋啲汁上去嘅鴨腳扎，我都好耐未食過啦。時仲叫咗一碗粥同埋一個蛋散，夠晒多嘢食啊！同埋咧感覺上今次光猛過上次咧好似冇咩人㗎。上次好似啱啱疫情之後無耐，我記得好似係，我唔係好記得啦嚇。咁但係今次就因為佢仲做埋下午茶時段啊，幾好。嗱，又嚟睇下餐牌啦嚇，又唔貴喎嗱，臘腸卷9蚊添嘅啫喎，唔理打唔打折啦係嘛？鴨腳扎同埋滑雞都係16蚊啫喎，茶位6蚊啫喎，抵喎真係。免茶位嚟㗎。而家仲免，唔係依家未必免喎唔知啊嚇。再嚟仲有蛋散9蚊，鹹皮蛋瘦肉粥11蚊，所有加埋73咗5款點心，計埋茶位喎，可能係咁抵飲嘅。同埋佢嗰邊就多人啊嘛。係呢度網油牛肉球就最出名㗎啦蟹黃灌湯包，如果係唔係整煤氣管道，我應該會叫呢一個。
咖喱金錢肚上次食過麻麻，唔係講呢間係第間嚇。蒸豬肚燒賣有好多嘢食，酥薑皮蛋酥勁唔勁啊？雞絲炸春卷又係我之後想食嘅喺樓下，不過我食冇啦。糯米雞啱啱最尾一隻上到嚟嘅時候冇賣，同埋筍尖鮮蝦餃都係想食嘅，頂點啫，頂點幾錢啊？16蚊咋嚇。與此同時佢哋都係會有其他主食嘅，呢個都唔係，呢個都係腸粉嚟嘅。糯米飯啊、豬油撈麵啊、靚肚友啊，大多數都係一啲傳統嘅點心，係唔使去總店嘅，總店冇坐好細間，但係嗰度好似有叉燒飯好靚，我唔知呢度有冇嚇，都應該有嘅嚇。至於我咧就試下呢個先啦嚇，你睇下，哦，係啊，蒸到腍晒，係咪？就係咁樣樣啦，因為出邊嗰啲茶樓咧冇呢種嘢食啊，好少呢啲食啊嗬，係啊嗱，大家睇下裏邊係有個臘腸嘅，油香滿溢，咬過都要俾大家睇下，得唔得？幾好啊嚇，臘腸又唔算話好硬嗰種嘅，好食，好興奮，可以辦到護照之餘，仲要有呢啲好嘢食。加嚟呢度啦，呢度啊有不過咧，臘腸卷有個小問題都正常嘅，因為佢冇辦法一路咬嘅，所以成條走咗出嚟。但係都蒸得好腍呢度，唔好話過火蒸得。喺呢個時候試下呢個懷舊嘅蒸大雞球係嘛？哇！呢啲我最愛啊，幾大嚿雞，但係呢啲又唔係雞胸，又唔會話好老嗰種喎。下邊仲有啲嘢墊住，應該係浮皮，係啊，應該係啦。咁可能真係引入咗佢哋第二代話事人嗰啲經營概念啊，佢哋好似又再喺海珠區開咗間分店，同埋咧仲有得網上團購各種添。老店咧就面積太細啦，咁咧新店呢度咧係啊，仲要搭台嗰度係，蛋散同粥都到啦，正啊！蛋散就係咁樣嘅懷舊做法，呢個就係粥，咁啊粥啊等到最尾先啦，攤凍下啦嚇。至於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啊試下牛肉球啦，係嘛？係咪好乞人憎咧？哇，咁靚！唔係牛肉球嚟啊，雞。唔係牛肉球啊，雞啊，咁肯定係唔會有話食雞胸嗰啲咁韌㗎啦，好滑嘅。比之下咧個雞呢個咧就比呢個花卷啊、臘腸卷咧鹹啲嘅。我諗順德應該有啲茶樓會有呢啲點心食咯。南海唔知有桂城嗰啲唔知有冇啊？有都唔出奇，有都好難啦。我又唔係順德人，又唔係桂城人喺度住，揾唔到。至於其他嗰啲咧，其實都幾大同小異啦，唔好講人千篇一律啦。呢啲就唔同啦，鹹啲有味啲肚餓就啱啦，係嘛？最尾先食甜。係最尾食甜嘅同埋粥，我試下呢個啦。呢個好食啊！好好食。鴨腳扎等我拆解一下先啦，肯定係會拆解開嘅嚇，就冇人成嚿咬邊咬到嘅，要慢慢鋥開。雞咁樣。就係蒸滑雞。有芋頭啦，呢度有條腸啲東西綁住佢，我估係鵝腸啊，我估嘅真係，同埋有個脱骨鴨腳係嘛？應該脱咗骨啦嗬？冇骨嘅，試下。芋頭啊夠粉啦，同埋下邊醬汁咧，老婆啱先試過，佢都話可以，唔會太鹹。至於我咧就因為我係一個好怕鹹嘅人嚟嘅，我唔中意太鹹嘅。成抽鴨腳咁樣等落口啊！所以佢要拆咗骨，好食呢個，好特別，唔會話有個汁又好係嘛，又唔會熱嗰頭，有啲蒸咧好耐，啲熱嗰頭好鬼難食咯，同埋咧。啱埋咗單啦，因為點解咁快要埋單？因為
系統設定4點半之前埋單咧，免埋個茶位咁啊！我哋61蚊嚇，抵食啊！咁啊可以慢慢嘆啦嚇，慢慢嘆茶，就唔使話睇住個表4點就快走啦，咁冇咁嘅事。人哋咗幫你4點前到。係啊，唔會話裝你啊嗰啲冇啊嚇。你過咗鐘啦，醒你啊！幾好。提醒你4點前。試下個鴨腳咧，係啊，咁樣嘅喎。即係如果你話揀嗰啲只要我繼續食埋呢個先嚇。即係如果你揀嗰啲咩五節茶、幾節茶嗰啲，呢啲咧點啲汁啊，因為嗰啲臘腸咧有少少甜啊，點啲鹹嘅汁好正。臘腸喺入面。嗱3碟咧已經清晒啦，接落嚟咧就到皮蛋瘦肉粥。咁啊，我啊肚餓啊，食皮蛋瘦肉粥，哇！煲到嗱呢一個咧我就有發言權啦，因為我咧煲皮蛋瘦肉粥咧，我啊懂少少嘅。佢哋應該係將個皮蛋咧捽爛咗落去啦，係嘛？如果唔係唔會咁如果唔係唔會咁嘅顏色嘅，好濃，同埋有少少似糊仔，可能落咗啲燕麥，我估㗎咋，未食啊！同埋仲係呢種懷舊傳統嘅做法，睇唔到呢度嗰啲肉咧係嗰種鹹瘦肉啊！細個食皮蛋瘦肉粥咧，就係要用呢種鹹瘦肉，而唔係用而家嘅肉片嘅。因為肉片有肉片，我覺得肉片係好過冇啊，叫做啊。但係咧應該係呢種鹹瘦肉嘅。夠傳統啊！傳統到嘅連個粥都係傳統嘅。係啦，食落去咧係有嗰啲一絲一絲嗰啲瘦肉嗰啲味道。再睇下碗裝，真係幾好喎！嗰啲瘦肉咧，你睇下見唔翻嘅喎，個皮蛋咧又係得啲色水嘅喎，唔係偷工減料啊，真係唔係啊！通常咧我自己整咧就個皮蛋瘦粥咧就皮蛋嗰個黃就捽碎佢嘅，就嗰個半啫喱狀嗰啲咧就留翻一半咧就要見到有皮蛋㗎嘛，係咪先？然之後咧就嘅半啫喱醬嗰啲同啲米咁樣攪勻佢再煲。出邊生滾係啊，呢啲咧就係真係煲咗一段時間擺住嘅。咁我諗朝頭早嚟嘅時間可能會稀啲，同埋應該係有落腐竹嘅。我估㗎咋嚇？唔係喎，呢個又唔係腐竹，呢個皮蛋黃嚟嘅噃。嗱呢個話説咧，其實疫情之後我就去過一次香港嘅。咁因為冇同老婆去，都係行掂過買啲嘢食咁就算㗎啦。今次去咧，香港食呢啲好貴。我睇過人哋，我有一間茶樓入面，喺舊點心，唔記得咩。喺邊度啊？好少貴。喺深水埗我食過有一間，環境就冇呢度咁好嘅，香港啊我講。不過唔知間仲喺咪喺度啊？咁我繼續食埋呢碗粥，不如成碗嚟啦。係啊，哇，幾好，真係幾好。嗱，又有啲透明狀呢啲部位啊。哇！終於將所有鹹嘅食物食晒啦！啊，又飲個茶，接落嚟試下又要椰絲喎上邊，係嘛？脆唔脆啊？等我扶住佢鋥開，一人一半咁係嘛？有一半啦。一人一半啦，慢慢夾啦，係可以。哇！好有技巧喎要，好輕啊夾起身嗱咁樣，炸得夠鬆啊！差唔差未知嚇，就唔係成日見到嗰啲或者食落口好難食咧，係咪先？試下，應該唔會啦嚇。佢好擅長食呢個嘅。加嗰啲啊，第一冇油益味，有蛋香味，夠鬆化。嗰啲糖漿又唔會話黏口，搭住個面，或者一路喺度滴緊咁咁樣啊，都開始有少少滴嚇。因為如果你喺度食喺度滴咧，咁又唔掂嘅，就係咁啊，幾好嘅，而且平啊，9蚊一份，只需要。呢個茶樓除咗啲嘢夠懷舊以外咧，其實仲有個好處就係佢唔會話喺將個單價寫到28蚊，然之後幾點鐘幾多節，幾點鐘幾多節就唔會嘅。
唔同時段免茶位可以啊。咁啊，我如果繁忙時段係咪唔免茶位咯？係咪先？即使免茶位咧，嗰啲姐姐咧都唔會話冇服務嘅，都係有嘅。而且仲幾貼心，好跟足添，好似啱先咁樣冇煤氣問有冇點心，佢一樣帶我哋過去睇。如果想話叫唔想做嘅，好易嘅啫嘛，係咪先？有幾難得㗎？呢啲咧就係人情味咧，可能啲員工咧做咗好多年嘅，同老闆我有感情咁嗰啲喎。我繼續食呢個啦，食完之後附近行下再買餸啦，好嘛？好啦，我又食飽啦，真係好飽，所有都俾我掃晒嚇，一件不留。中午冇食飯啊嘛，咁接落嚟去邊度行？去周圍行下先去市場啦，好唔好？而家5點。係啊，對面係喎，對面有個寶漢酒家。上次我哋喺江南西食過嗰個，好多嘢食㗎。再嚟，終於我哋睇到啦，呢部巴士雙層巴士有個喜字嘅，雙喜嘅主題巴士。呢個係107電車啊，但係佢係冇邊㗎咯。結婚啦，可以租，係啊。佢就唔使話一部車搭晒，又唔使幾部車啊，甩晒啲車尾，冇錯，又開心啊！同埋佢唔使有電線就行得嘅，都坐得咯咁係啦，多啲親戚都搞得掂，幾好。即係如果喺廣州遊玩嘅話，喺呢度住，呢個酒店睇上去又幾好，同埋夜晚呢條街好旺嘅。係嘛？上次係咪經過睇到有好多酒吧？咁同埋我哋都聞到嘅嗰啲水煙嗰啲味啊，即係嗰啲阿拉伯人咧，佢哋好中意食嗰啲水煙啊，好多年未聞到過。以前喺建設六馬路好多，不過坐住喺度，後尾咧又話：哎呀唔好啊，如何啦嗰啲啊，我唔識啊唔講啦。但係依家咧，我又聞到翻嗰啲味啦。話有一段時間香港蘭桂坊都有好多嘅，咁然之後咧攞嚿嗰啲炭啊定點啊咁擺落去，驚啲人咁啊吸啊好開心啊咁樣嗰啲咯。喺呢度我又聞翻嗰種味道。呢度咧就係先頭我哋知道整煤氣嗰個位置啊，係真嘅。一直往前行就可以去到龍津路噶啦。整煤氣咯。係啊，最尾幾日唔掘開佢點得㗎？係咪先？都正常咧。其實冇講話中國嘅，其實外國都係咁嘅啫。即係嗰啲費用，你唔開始用嘅話唔掂噶嘛。咁同埋喺呢度附近咧，好多嗰啲中東啊、阿拉伯嗰啲人住嘅喎，即係嗰啲就係總之中東嗰啲啦嚇。好多啊！我啱先我哋喺路上都見到，包括我哋先頭去辦證中心嗰度咧，應該可能又係續簽證啊定唔知咩啦嚇，定戶籍，好多外國人喎，有啲又係黑人啦，有啲又係伊斯蘭啦、穆斯林啦嚇，同埋仲有啲咩？我都唔係好記得，白人都有。又有一個食，應該係中東菜吧，我估啊，手工製作傳承100年，巴根達什應該係咁讀啦。或者呢度有粵讚嘅粵式風味餐廳啦，咁樣嘅噃。對面有洗衣店啦，咁我都係乾洗多嘅。上邊就係住宅樓啦。哇！呢啲夠生活氣息啊！一落嚟就可以叫外賣都得啦。隔離有便利店，呢啲便利店咧仲會有嗰啲清真嗰啲食物賣嘅。哇！一步之遙，終於又翻到龍津東路、龍津西路啦嚇，好方便嘅。咁啊呢度係消防局啦，前邊一直往前行轉左就去到應該係鳳來路啊，好似係，我都唔係好記得啦。咁啊往右轉就過去荔灣湖嘅，哇！又開始跑步啦，係啊，消防員嗰啲哥哥要操 fit 個身體，佢就跑馬路啦。通常我哋行到嚟龍津路咧，都喺對面馬路行得比較多嘅。咁我今次行下呢邊馬路，大家就可以再清晰啲睇啦嘛。呢度係一間，其中一間。我哋係中意係前邊嗰間，係啦。
咁啊前邊嗰間咧仲有個食即係珍菜館，咁啊再行前啲嘅18涌，咁啊就係咁啦，18涌南沙菜好似叫做啊。咁啊龍津路如果講到真係淨係講龍津路啊，龍津西路真係要餐廳嘅話，可能係真係津啦嚇，又近市場啦，又近地鐵站啦。都喺鏡頭正前方呢度行翻出去咧，就可以去到中山7與中山8嘅交界啦。咁啊，出去轉右就係陳家祠地鐵站，行20分鐘到啦。同埋呢個好多年嘅爛尾樓，我第一次嚟龍津路嘅時候見到佢都已經係咁樣樣，嚟到依家都係咁樣樣。係啊，嗰陣個女3歲，而家今年10幾啊，14、15啦，真係啊，上邊整得幾靚係嘛？爛晒尾啊！啲窗都整埋㗎啦。冇錯，整好晒住得咁嘅啦。富力呢度就旺場喎，嗱有檸檬茶，又有大森林，又有嗱呢個又係檸檬茶。呢都唔記得講，對面仲有呢個榮生姐煲，咁啊而家夠5點㗎啦，所以都要開門迎客㗎。今日呢條路算人少啊，如果俾咗往事咧，好熱鬧㗎。咁啊再後邊嗰棟應該係醫院，我都唔係好記得啦，差唔多係呢個方向。一年之中咧，呢個時候翻嚟廣州遊玩都舒服嘅。早排真係凍咗啲，呢幾日啦，呢幾日都幾涼爽。好似而家咁樣樣咧，晏晝咧好温暖。如果平時有經常做運動嘅話咧，短袖都係頂得順嘅。但係如果去到朝頭早或者夜晚黑就會凍啲啦，係啊，都係正常㗎啦。而家已經12月，今日咪咁啱啊，聖誕節12月25號啊。如果喺廣州咧，就即係都係講消費主義嗰種啊嚇，而唔係話好似琴晚我哋喺石室見到嗰啲聖誕節最熱鬧咧，就係萬寧廣場門口，就唔係一德路嗰個萬寧廣場喎，嗰度應該叫萬寧匯嗰度。喺崗頂地鐵站上邊嗰度仲有個人造落雪嘅地方，好過癮㗎。不過咧，我又有睇港聞啦，好似話利東街啊。仲有人造落雪添，香港同埋仲有嗰個放煙花添，哇！諗起都開心啊，真係可以去下。咁啊，去夜晚漏夜翻去福田住得嘅啫嘛。再嚟就係對面呢個信盞馬蹄糕，或者我哋會叫馬蹄糕嘅，係啊，馬蹄糕嘅，我哋廣州人係啊。咁啊，再嚟就係呢個咯，哇！幾靚嗰個位置坐喺個上邊，係嘛？幾好，好食啊又，好好食。而家都已經坐到咁啦，可能有啲訂咗未嚟嘅咋，啱夠5點咋，係咪？疫情嗰陣都係咁食啊！你諗下，坐晒喺門口食啊，何況依家進菜館後邊仲有啲餐台，但係嗰啲就肯定冇呢幾張咁正㗎啦，呢個正到爆啊！上邊嗰度過年應該訂唔到嘅，過年又反而未必好食喎，你覺唔覺啊？係啊。咁都冇計，其實過年都係咁噶啦。咁啊，隔離呢度就係19涌，係通常咧，我哋聚餐都係咁嘅。講真啦，真係冇乜幾次咧，過年聚餐嗰啲係覺得食落哇咁好食嘅，下次再嚟過係好少。酒樓係幾好係啦，無論佢唔係過年嗰陣做得幾好都好。所以咧就佢又會趕住想你擺酒啦嚇，2輪啊嘛，賺多啲。咁啊又餐單肯定係會比平時貴，好似我哋早幾日。去幸運樓咁，平時做得幾好啊！嗰日唔可以叫做差，但係咧同以前比就真係冇以前咁好啊嚇！好平庸啦，只能講係好多餸菜都睇得出佢係好快手搞掂攞上嚟，冇辦法啦，係有啲做好晒。哇！又係掘渠啊，唔好行嗰度啦嚇！好少呢個時間嚟到呢度嘅。咁後邊呢棟係唔知咩，佢哋啲辦公大樓嘅，對面喺度轉緊地，煙塵滾滾。咁啊呢度咧就呢個鳳園橋咧，應該係嘛？好似叫做鳳園路啊嘛，冇錯啊嘛，係啊，西關8大橋之一啊嘛，所以佢零舍拱起身噶嘛。就係荔枝灣呢度有雪糕食咧，就係嗰度啦。咁啊，下次有機會可以嚟試下。今日回暖翻，其實都可以食嘅，不過我由於食得太飽啦，就係呢度。哇，幾好日頭！啱啲光射落嚟，成裕雪糕店啊！哇，天氣凍都坐到咁嘅咧，又會，雞蛋仔嘅，
係雪糕小朋友唔好噶嘛，我想食喎。雞蛋仔，你想食雪糕啊？個脆皮甜筒嘅。好啊好啊，買啦！但係裏邊人多啲，榴蓮味咯。榴蓮味。買咗嘢，呢個係懷舊菠蘿冰，今日好多嘢都係懷舊嘅喎。上邊有個雪糕，老婆呢個係抹茶味嘅咩話？一個圓筒雪糕。圓筒咯。哦。單球啊。至於我呢個咧，菠蘿冰啊，用緊啊，因為嗰一罐幾有，總共加埋只需要15蚊。好清甜喎，唔會話好有嗰啲化學味。工業味冇。嗰啲乜商場嗰啲食嗰。但我又有睇港聞，呢排我經常睇港聞，我有睇一個國內一個好大好大嘅雪糕牌子去到香港，邊個我梗係唔敢講咩牌子啦。咁喺好似係旺角東地鐵站出去係嘛？嗰度排隊排咗20分鐘，嗰個有線電視嗰個節目主持人排咗20分鐘，跟住買完又俾完錢又要繼續等，咁啊抵唔抵食咁梗係抵食啦嚇，6蚊定7蚊咁樣。呢個咧就都好似係6蚊係嘛？我呢杯9蚊係9蚊，有雪糕嘅。但係佢呢啲咧，啲雪糕質嚟靚。喺度一路食雪糕，一路望住咁嘅靚景。咁但係咧，千祈唔好搞污糟地方噃，整件菠蘿食下啫。咁佢哋都係有提供座位嘅，但係啲小朋友坐滿咁解嘅啫。喺度食雪糕，好多人喺度放狗，好多好得意嘅狗仔啊！冬天食雪糕仲好味啊！話個雪糕好硬淨啊，挖極都挖唔開。唔似嗰啲一等落去咧就溶鬼晒嗰種都已經唔記得第幾次嚟嘅。但係呢嚿石咧，荔枝灣涌呢嚿石封住咗喎，可能整好啲，等明年爬龍舟有得睇。同埋咧，梁家祠都係修葺中，我哋咧就入咗嚟荔枝灣涌一部分啦，呢個景區。咁咧喺前邊一直行過去咧，已經係荔灣湖嚟㗎啦。咁荔灣湖有片咁好嘅地方㗎，你真係諗唔到。喺呢度行出去咧，往右轉就係去恩寧路，即是話永慶坊嗰個方向嘅。咁喺前邊咧，你睇唔到啊嚇，就係遊船嘅地方啦。咁同埋呢度係有個西餐廳㗎喎，今晚仲要係聖誕節喎。因為不過呢個鐘數未有人嚟食都好正常嘅嚇。呢個西餐廳咖啡葡萄酒下午茶，Merry Christmas。喺呢度咧係有博物館啦，應該係荔灣區博物館啊，幾好行下㗎。同埋如果去永慶坊啊，嗰個粵劇博物館都唔係好遠嘅，又或者好似面前呢度咁啊，又有得賣下呢啲souvenir啊，賣下嘢飲咯，黐脷特飲，又或者呢個雪糕15蚊，雪條15蚊一支，影相都好啊！呢個特飲係紅茶特飲28，手打檸檬茶13，又唔算好貴嘅喎。香水檸檬茶15，合理，又可以買啲環保袋啦，咁樣嘅噃。有個酒店咁嘅喎喺呢度，哇！咁如果佢係有人租，梗係會落翻去窗簾㗎啦。咁樣嘅喎酒店得意啊！全部都係酒店嚟嘅，到有人住咁，梗係要拉埋個窗簾㗎啦。咁你唔拉啲應該都得嘅。可能係啲比較高端嘅民宿吧。係啊，下邊呢度又有呢個係沖涼房、洗衫房，唔知啊。呢度就民居，同時前面都係民居，就係呢啲荔灣嘅舊路，呢個逢源北橫街。琴晚咧同個老婆仲喺度研究緊西關嗰啲路名，逢源啦定蓬源咧讀，應該讀逢源路嘅嚇，定蓬萊路啦嗰啲路名咯。呢度出唔出得翻去㗎？出得到，我都記得。一出去就恩寧路，哇，幾有西關味道。喺啲騎樓底，呢啲算唔算騎樓？都唔算，佢冇多條柱伸出嚟㗎嘛。原來就係呢度啦，我都好記得。之前曾經幫觀眾揾過屋，就喺呢度過去，就係前邊嗰個民宿啊。
至於呢度咧就係有個人企喺度，唔係呢個旗袍嚟影相嘅，即係嗰啲著到好優雅旗袍咁啊，坐住好似係小鳳姐咁，跟住飲杯下午茶影嘅西關小姐嗰啲相咧，冇錯啦，就係呢度啦。對面咧就係之前多次提及嘅明記腸粉，對面就係坐喺街邊食嘅炭佬雞煲全記。今日好似人少啲喎，嚇！早個星期經過見到全部坐滿，嗰日3度呢係嗰日今日暖翻好多，同埋該食嘅都食過晒啦，食到夠啦，係嘛？哦，咁樣啊！今日又唔過癮喎，今日食係嘛？就係早個星期食嘅過癮啊，凍冰冰咁樣。據說咧，去到從化嗰啲地方咧，仲會落雪結霜啦，唔好講落雪啦。我有同學都喺嗰邊。從化隔離係湯塘，即係湯塘即係咩？湯塘即係清遠嗰度咧，都係有結霜咯。我哋就決定喺度行過去市場買餸，係咪呢個位定係前邊啊？唔喺度，好似唔係呢個位喎，前邊再行啲嘅，係啊，前邊再行前多一個路口先轉左。不過咧應該都得嘅嗰度。嗱，我哋啱先咪講話西關嗰條路，呢度應該都算西關啊。難認就咁解啊嘛。行下又好似啱，行下又好似唔啱。嗱，我哋行翻騎樓底咁熟都係咁話啦。跟住我哋又重新確認過，確實係呢條路。我哋去寶源路市場，都睇見路牌先記得啊！後邊呢個咖啡店有力貿易公司喎，喺呢邊越嚟越多，因為近永慶坊啊。咁啊，永慶坊玩到都唔夠，咁啊出嚟外邊飲。而家真係多咗好多，只不過我哋唔中意去東山口。東山口好多呢啲嘅。我早排睇做功課咧，哇！原來嗰啲潮牌係好潮，冇個識講出嚟都唔識嘅，去咩啫去？啊，淨係騎樓好靚啊，咁同對面嗰啲冇乜分別嘅啫嘛。對面嗰啲仲古舊啲啦，嗱，好似對面呢啲咁，係咪仲古舊啊？你睇下，似唔似翻到民國咁啊？拉晒啲門牌落嚟啊，防盜網拆咗佢，咁咪民國咁咯嗬？仲有99添，啲咪民國啦。前邊有一棟翻新緊，好似呢啲咁啊，仲係呢種趟木老屋，仲要擋一擋添。嗱，有晒呢啲建築保護稱號嘅。先又經過一單，準備開張咖啡店，但係一個西關大屋裏邊嘅。有，我都係睇到有人話我哋嗰日去星巴。係啦。其實首先咧，我哋要首先講清楚，我係略懂一二嘅。如果淨係講杯咖啡咧，你要理解好多事情，你要理解從種嗰陣佢個種嗰人想表達啲咩咧，到烘焙嘅時候想表達咩啦，到沖嘅時候想表達咩啦。咁至於嗰啲咧係用咖啡機，嗰部咖啡機都唔同，好似佢黑鷹，但係唔同嘅件事情係咪？咁嗰度咧就係星巴克咧，就係講氛圍嘅，佢裏邊係一個好有歷史嘅建築物，包括好似後邊呢啲咁都係。咁啊精品咖啡啊更加添啦嚇，更加有更多唔同嘅表達啦嚇。我就淨係識得講到咁啦。不過事實上喺中國咧，星巴克係屬於時尚飲品。啊，時尚飲品冇錯，呢句講得係啱嘅，係啊，係講得啱嘅。但係如果淨係講飲嘅話，咁梗係冇理由去星巴克啦，係啊，唔平啊！佢星巴克飲起身會好千篇一律，即係好似去到快餐店咁咯。啊，一定唔會錯嗰啲味，因為佢全部都係一條流水線生產出嚟嘅啫嘛。我自己沖我用摩卡壺啊嗰啲都會有唔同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如果真係按照定義摩卡壺做出嚟嘅，都唔算一個正確嘅 espresso 嚟㗎嘛。嗱，日與夜都係唔同㗎嚇。喺呢個方向行過去咧，就係寶華路，即是長壽路地鐵站對面咧，就係日月蓮，即係俾個黃色巴士遮住嗰度。即係坐喺街邊食嗰種啦。踎喺街邊食嘅咁呢度咧就係逢源路，咁再行前少少咧就係大嫂鑊仔，我哋一直行轉左過去市場。咁當然啦，喺呢度直行轉右都得嘅，市場就喺呢個位置啦。
同時仲有面前呢一個號稱係廣州最好食其實我都唔認同呢個講法，係唔可以用最好食嚟形容一種食物嘅，就係炒牛河啦嚇，國強粉麵檔啊，好似係咁嘅名啦嚇，就係現場咁樣炒牛河咯。如果對食炒牛河好有要求嘅觀眾咧，其實我冇要求嘅。對食炒牛河好有要求嘅觀眾咧，就可以翻嚟試下啦。啊，就係呢度啊，只要唔係用優粉就得㗎啦。咁啊呢度都唔會用優粉啦，現場炒勁啦，就係咁啦。夠鑊氣，對面就係大嫂鑊仔，好似都有米芝蓮啊，唔係好記得。不過連鎖式嗰種咯，都係嗰啲酒肉朋友啊帶我去食嘅，咁食過都可以嘅嚇，就係對面啦。仲勁西洋豆漿，咁究竟係飲咖啡啊定係飲酒？哦，飲咖啡，仲有打牌添，勁啊！下次可以試下。西洋豆漿原來就係咖啡，咁啊就喺呢啲橫街窄巷裏邊嘅啦。嗱，飲咖啡咧係有啲咁樣嘅理解咁啊，嗰啲咧只不過係流水線生產嚟嘅啫嘛。到呢個時間啊，好多街坊已經喺度煮緊餸啦，一路行緊嘅時候咧，亦都聞到啲街坊嘅煮餸嗰啲味道。呢度逢源中藥，咁兜兜轉轉就可以行翻出去地鐵站噶啦。咁啊大概具體位置咧我都係唔記得嘅。因為呢度就係我哋要買餸嘅市場，簡單買幾條菜咁就走啦。錯就係呢度啦，逢源肉菜市場。而家個地下整翻好咗啦嚇。之前喺度買過咩啊？買過雪梨啊，好似。而家呢個時間咧，差唔多6點鐘啦。咁啊多人啦嚇，唔好睇個天色咁暗，其實都唔係好夜嘅啫。條路整好咗係可行嘅，呢個係不容否認的。都係有以往咁熱鬧嘅譬如呢度咁樣，仲係青石磚。咁啊，如果喺呢度行翻過去，喺對面呢個又可以入去咧，就係可以去到永慶坊嘅啦。至於我哋就係買菜啦，3蚊一斤係嘛？合理啦，咁凍嘅天氣。尋日我琴晚飲嗰啲湯就係呢個，係好似係3蚊一斤白菜仔。咁諗住煲咩？煲豬骨啊？煲咩㗎？煲咩都得。煲頭骨湯。煲骨頭。咁啊又有一包菜啦。係啊，前面有幾檔係嘛？我哋都係嚟買菜。哇，3蚊9買咗啲蔬菜。肉唔買係嘛？屋企仲有好多肉。我哋上次都好似喺度買過，幾好食啊！呢個臘腸，不過未食晒咁解。同埋又有百香港，我記得上次有一檔我哋唔知想買乜嘢，個老細唔知去咗邊，好搞笑啊！好早收檔喎，買晒收檔。嗱呢啲又係收檔。不過我哋行多咗路，行遠咗啫，都係散下步咁咯。已經收檔。小鮮靈芝呢度啊，上次而家變咗賣雞咯喎。上次係買菜，諗住喺呢度。娃娃菜。好有咁樣包住嗰種喎。蘭州高原呢個。就呢個啦，3蚊1，抵食啊，一嚿。切一下，要皮吗？哇！真係夠熱鬧，擺喺路邊咁樣賣，幾好咁咪又唔會行唔到，大家都要買餸噶嘛。呢邊又有，呢邊又有，喺度賣呢個咩啊？
呢個斬料喎，特價斬料呢度啊，幾錢盒啊？16蚊一盒，6蚊一盒，唔係16，6蚊一盒啊！咁我哋沿住呢個方向一路行就係如意坊地鐵站啦，繼續往前行就到㗎啦咩？今日呢集影片亦都到呢度為止啦，我哋亦都係時候翻屋企。不過今日咧就唔使攞啲餸翻去俾個女食㗎嚇，因為佢自己有飯食。咁啊，各位觀眾下集見啦 ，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 啦，下集見，拜拜。